你好啊！你好。Bella，坐啊。哦，好啊。係，我俾啲嘢你睇下。哦。前嗰2日啦，做咗啲衫仔，俾啲老友記嗰啲孫啊。好靚喎！你睇下靚唔靚？芳姨丈夫喺2021年年尾去世後，剩低芳姨一個人。由嗰陣時起，中心就安排我定期家訪芳姨，以作支援。飲杯水啊！唔該，芳姨。芳姨啊，上次同你提過，香港仔坊會有個朋輩支援計劃嘅義工服務，2個義工配對1個3代家庭，我哋會上佢屋企做探訪，同埋咧會一齊出去外出活動嘅，服務半年，我哋不如一齊參加。吓？做義工？我唔得㗎，我都要人幫啊！我點去幫人哋啊？唔得㗎，唔得㗎。試下啦，我幫你報咗名啦，你咪上去睇下點咯。好啦。我要食糖啊！你好啊，我係 Bella，我係芳姨，我哋係嚟緊呢半年配對你家庭嘅義工。咦，你個孫女好活潑啊！坐低慢慢傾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。平時你2嫲孫做啲咩㗎？我每日由朝到晚湊住佢，都冇時間休息，好攰㗎。我呢個年紀又唔知同佢玩啲咩嘢，唉，有時啊，佢一扭起計上嚟發脾氣，我都唔知點算好，搞到我自己好大壓力啊！你叫咩名啊？文文。文文啊，咁好聽嘅嚇！第一次家訪同小朋友玩，原來都幾開心。聽日我哋去田婆婆屋企家訪，咁就準備咗啲禮物包，仲有減壓活動材料包，咁啊俾阿田婆婆放鬆一下。你呢次上嚟咧，帶一少少禮物俾你，心意嚟嘅啫。中唔中意啊？呢支益智遊戲嚟㗎。嚇？係啊，呢啲啊，我唔識點樣同佢玩喎。我陪你玩。誒，文文，你睇下婆婆送咗幾多嘢俾你？喂，田婆婆啊，我係芳姨啊，我有啲秘製話梅啊，我聽日攞俾你啊，唔使多謝。好啊好啊，咁聽日見啦。婆婆，你講故仔俾我聽啊！你自己玩啦。田婆婆。哎呀，芳姨嚟啦！芳姨，你好啊，田婆婆，你好。有坐。文文，有冇叫人啊，文文。芳姨接俾你。哇，咁叻啊！記得我哋啊！咁你睇緊啲乜嘢啊？田婆婆，你休息下啦，
等我陪文文玩一陣。唔該你喎，芳姨。好嚟。坐下啦咁樣。喂，文文啊，你讀呢個俾我聽下。係啊。呢個啊，你中意呢個啊？文文，下次你想去邊度玩啊？公園。好啊，我哋就同你去公園玩好冇？你哋口唔口渴啊？我攞咗啲嘢嚟過你哋飲啊！麻煩你，麻煩你。點會麻煩啊？你同阿 Bella 成日嚟陪文文玩，等我可以有時間休息，又陪我傾偈，又教識我咁多唔同嘅遊戲，可以陪文文玩，我都未多謝你哋。啊，話咁快係半年啦，我識到你哋我都好開心啊，好似多咗兩個屋企人咁。係啊，真係有啲唔捨得啊！文文啊，成日都提起你哋㗎，又問幾時可以再出去玩。唔緊要啦，我哋都咁錫文文。雖然個服務係完結咗，我哋都可以得閒嚟探你同文文㗎嘛。方姨姨、Bella姨姨，你哋快啲過嚟一齊玩啦！賽馬會3代加添愛第一屆朋輩支援計劃順利完成，多謝參與嘅家庭同義工。好掛住你哋我都啊！掛住你啊！真係好多謝你哋啊！文文多咗兩個姨姨錫，我又多咗兩個好朋友。我全靠參加咗3代加添愛計劃，得到義工幫忙陪文文玩，我先可以有時間唞下，舒緩到壓力。賽馬會3代加添愛計劃家庭探訪服務，不但有效支援有需要的3代家庭，亦令參與的義工有所得着和改變。